Hello， 各位同學，今日同大家溫一溫咧荀子勸學。咁如果你想睇多啲範文嘅速讀啦，同埋喺考試之前溫一溫呢個12篇範文的話咧，咁記住就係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咁同埋撳埋下面嘅啷啷的話咧，一有新片就會彈出嚟俾大家睇啦。好嗱，今日大家咧可以望一望個畫面先嘅，為大家咧準備咗一個網頁。嗱，我哋要讀明咧12篇範文呢一篇勸學，第一樣嘢咧，我哋就係要了解到荀子喺學術上面嘅一啲主張先嘅。咁所以咧，請大家咧可以立一立下面呢一個部分啦。嗱，其實荀子咧佢咧去相信嘅一個信念，同大家聽過孟子嘅幾唔一樣噶。我哋聽過人性本善，但係荀子佢相信嘅咧係人性就本惡。嗱，呢一個人性本惡咧，其實就唔係話我哋大家咧都係衰人嚟嘅，冇得救，唔係咁樣。咁佢想講嘅重點係啲咩咧？就我哋要後天去改造佢咯。咁點樣可以後天改造呢？嗱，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化性起位，用嘅方法同今日睇嘅篇章咧係非常之相關嘅，就係我哋要透過呢一個咧嘅學習，咁然後咧就能夠令到我哋去學習得到呢一個嘅禮義法度啦，提升翻我哋咧嘅個人修養，繼而改變咗咧本性對我哋嗰種影響嘅。好嗱，咁啊講完呢一啲部分之後咧，大家就一齊可以讀一讀下面呢一篇文章嘅寫作目的啦。嗱，呢一篇文其實咧係為咗去鼓勵大家去學習。咁呢一個咧勸學嘅勸咧，其實就係解去勉勵你嘅。大家咧可以見得到上面呢一度啦。嗱，我哋其實講緊嘅就係叫我哋咧要去專心致志咁樣去不斷學習啦，繼而透過去鑽研聖人嘅嗰個學說的話，並且係自我反省啦，咁樣就能夠點滴累積智慧，修養到咧呢一個君子嘅人格啦。嗱，好啦，嗱，各位同學仔喺呢一度咧，我哋要睇到同埋明白到嘅就係勸學呢一篇文終極講緊嘅目的，就係話可以令我哋一個小人變成君子。好，一齊碌落去睇一睇先。嗱，呢篇文章咧個原文啦，同埋語譯啦，同埋賞識嘅部分咧，咁啊，我已經為大家準備好啦。咁如果各位堂仔你覺得喂呢個網頁都幾正喎，咁你咧可以喺下面留言，我想要範文學習網。咁如果咧反應熱烈的話咧，咁我就分享俾大家去幫大家讀書嘅。好嗱，咁啊，我哋去讀呢一個咧嘅勸學，甚至乎我覺得咧12篇範文每一篇啦，你都要把握好每一個段落喺個推論上面有咩作用先。嗱，咁以勸學呢篇文章嚟講啦，我哋見到第一個段落最主要講緊嘅就係學習嘅意義啦。咁而讀呢一篇文咧，我建議大家就可以記住成篇文章主要用嘅都係比喻論證嚟嘅。咁啊，溫習嘅時候可以話真係非常之方便，因為我哋以第一段為例咧，你可以見得到嗱。第一句咁就係個重點啦，就係學不可以已，就喺度噶啦。同埋仲有另一個重點就係君子博學而三勝乎己，咁然後咧就可以知明而行無過。好嗱，咁呢一度咧，其實佢已經講晒成篇文最想你做到嘅嘢啦，就係我哋學習係不能夠停止，有我哋透過呢一個嘅學習啦、時刻嘅反省啦，就能夠開悟智慧，令到行為再無過失嘅。咁啊，當然啦，大家咧可以望埋下面呢一個白話嘅部分㗎，咁就係學習唔能夠停止啦，咁同埋廣泛學習不同嘅知識嘅。嗱，中間有非常多嘅比喻論證，咁但係每一個比喻論證咧，其實都係想話俾你聽，我哋咧呢一個嘅論點啦，同埋仲有呢一句嘅説話嘅啫。咁所以換言之咧，你讀咗頭嗰句啦、尾嗰句啦，中間幾乎咧就記得晒㗎啦。好嗱，咁啊，中間嘅部分講到嘅，其實就係講緊其實人嘅本性啦，係大家生出嚟都差唔多啦。咁但係學習為我哋帶嚟啲乜嘢咧？好嗱，各位同學仔，咁我哋咧於是由上面呢一度咧揀一個比較重要嘅比喻同大家睇一睇啦。嗱，大家去讀嘅時候咧，真係要去揀翻就係入面啦，青啦、藍啦，代表啲乜嘢啦？咁有冰啦同埋水代表啲咩啦？咁另外其中一樣嘢最重要嘅咧就係呢一個嘅比喻啦。嗱，木直中成，然後由以為輪，其曲中規。呢一個比喻咧係咁多個入面最緊要㗎，因為佢講到後面雖有稿部，不復挺者，由史之言也咧，其實就係話俾你聽一件好簡單嘅概念，就係原來木本身咧幾直都好啦，但我哋經歷咗由曲呢一個加壓嘅動作咧，即係話濕咗水啦，咁又再喺火上面烘啦，一路烘啦，一路加壓啦，佢變咗一個圓形嘅碌嘅時候咧，佢就唔會動搖彈翻直嘅。其實嗰個意思解緊嘅就係我哋原來學習提升咗自己之後咧，你就唔會變翻一個傻仔㗎啦。咁呢度其實完完全全就能夠解釋到知明而行無過呢一點啦。只要我哋開悟咗智慧啦，咁然後咧就唔會學
咗啲知識，突然之間冇晒，變翻一個傻仔咁嘅意思。好嗱，咁啊，各位同學仔，整個段落。其實我哋最重要知道嘅就係每一個比喻啦，呢度 total 其實係5個比喻啦，都係用嚟好形象咁樣説明咗我哋學習可以改變本性啦。咁由以為論，我哋成為咗一個人才君子，唔會動又變翻傻仔啦，呢一啲嘅重點嘅。好嗱，咁接住咧，我哋就到第2個段落啦。好啦，各位同學，我哋嚟到第2個段落啦。嗱，第2個段落最大嘅重點當然就係善解於物啦。嗱，每一段就正如我哋啱啱所講，就係話第一句同埋最尾一句最重要嘛，中間好多比喻啊嘛。咁呢一段亦都不例外。咁大家咧可以睇一睇上嚟啦。嗱，第一句吾上中而思矣，不如須臾之所學也啦。同埋最尾呢一句君子性非異也，善解於物也咧，就係最緊要嘅。好嗱，尤其第一句咧幾特別，成篇咧甚至乎得一句，呢一句係做緊咁嘅事嘅啫。好嗱，大家可以望下，吾上中而思矣，不如須臾之所學也。呢個吾係邊個咧？嗱，吾就係解我啦。其實呢個我咧就係阿荀子本人。嗱，荀子以當其時嚟講咧，係大家咧都公認嘅大學者嚟噶啦。但係佢就分享佢嘅經驗俾你聽，就係喂，原來我啊由日到黑坐喺度諗唔到啲咩出嚟，因為都係我內在知識啫，就唯有向外面讀書，哪怕係讀一個好短促嘅時間咧，都可以提升到自己嘅。咁我即係話，就算連呢一個世界喺社會上面公認差唔多最叻嘅人咧，佢都話俾你聽，我嘅本性我諗嘅咧，其實都冇乜咁大不了嘅啫。向外學習就更有用，所以係咪好能夠講到最尾呢一句説話咧？就係君子本性其實同一般人都無異，只不過係特別咧係善於咧係利用學習，利用外面嘅知識去提升自己。OK， 好嗱，咁所以各位同學仔嗱，留心啦，呢一個點解我會話成篇文章都算係其中一個最特別嘅嘢咧？因為呢一個咧係例子啊，係一個嘅 example 舉例論證嚟啊。咁成篇文章咧冇乜點樣舉到例嘅，就係呢一句。OK， 好嗱，各位同學仔，咁我哋咧繼續一齊去睇一睇咯。嗱，呢一篇文章我哋嚟到第2段咧，咁當然其實都有超級多嘅比喻啦。我哋不如直接就由個白話上面咧入手啦。嗱，喺呢一度佢講到，喂，我試過趌高腳去睇啊，咁但係不如咧就係登上山上面去望啦。喂，我試過咧就係喺高處上面招手，咁我隻手臂冇長到嘅喎，但係就更遠嘅人都會咧就係睇到我。嗱，其實呢一度每一個都係講，喂，我哋借山嘅高。係嘛？我哋借風勢去令到自己聲音更加大，更遠嘅人都睇到。咁每一個都只不過係講緊我哋個本性係冇變到㗎，但係我哋一樣可以提升咗自己。即係我隻手呢啲係咪就係生出嚟嘅啊？冇改變到呢啲嘅本性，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一樣咧可以提升到自己。咁去講翻咧學習嘅重要性啦。咁大家要留意嘅咧就係最尾呢一度嗱，我哋賞識嘅部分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要借助外在條件啦，去超越自己本身嘅嗰個能力。而即使係君子，都唔係話天賦異稟嘅，只不過係我哋善解於物。咁啊，非常可以回應翻我哋成篇文章叫勸學呢一個重點啦。勸學即係講咩啊？鼓勵你學啊嘛，好正能量嘅。好嗱，咁講到呢一個部分嘅時候咧，我哋就嚟到最尾一段啦。好嗱，嚟到最尾一段嘅時候咧，大家咧要記住成個段落咧講到學習嘅態度同埋仲有方法嘅時候咧，有3.5個重點嘅，一齊望一望先。好嗱，第3個部分嘅內容咧，一開始佢就同你講啦，喂，我哋咧其實咧就係學習就要咧係積。好嗱，咁啊，前面嗰啲毫無疑問，積土成山，積水成淵，又係比喻啦。即係講白啲就係我哋要累積啊。咁累積完有咩效果咧？就係神明自得，聖心咧就係備然。嗱，呢一個聖心大家要記住，其實就係呼應翻前面我哋有一句説話大家讀過嘅，咩叫聖心聖人嘅智慧修養咧？就係前面嗰個咯，我哋知明，咁然後咧就係行就無過啦。咁大家要記住嗱，呢一個部分咧係呼應翻前面嗰句。哇，呢啲用竹紅筆寫字真係非常抽象。好嗱，咁啊，我哋咧喺後面咧就見到咧有一堆咧嘅比喻。咁其實咧每一個部分大家都要分清楚係講啲乜嘢嘅。好嗱，咁啊，大家咧可以見到一開始我哋講啊不積跬步，或者你哋咧見過不積跬步或者不積跬步啦。其實嗰個意思咧都係解我哋半步半步咁樣積，一步一步咁樣積，咁然後就可以去到千里啦。嗱，於是大家要留心
仍然講緊第一個重點係積嘅，咁所以我哋咧第一個重點咧就出現啦，就係話學習需要累積啦。好啦，到第二個重點，我哋喺呢一度見到除咗累積之後咧，嗱，期期一約不能十步，驢馬十駕功在不捨。大家就見到啦，喂，唔單止要累積喎，仲有就係唔好放棄。好嗱，咁我哋咧呢個唔好放棄，佢就突然之間出咗期期同埋仲有驢馬。嗱，我哋記得喺呢一度咧，我哋講過成個段落嘅3個半重點啦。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講同天資到底學習呢兩樣嘢係關唔關事咧？好啦，嗱咁啊，我哋知道驢馬同埋期期，當然一個咧就係勁嘅天才馬 ，OK 攞冠軍嗰啲，一個咧就係渣嘅馬，咁當然就係講天資麻麻地啦。咁但係呢一度咧，佢就話其實唔緊要嘅喎，只要你能夠堅持不懈咧，其實你一樣可以有所長進、有所提升。咁即係話天賦對人有冇影響咧？嗱，各位同學仔，呢一個咧係留俾你哋咧思考題，我哋最尾去答一答佢嘅。咁啊，嗱，下一個部分咯，咁跟住咧就見到呢一個嘅重點啦。咁佢就講蚯蚓同埋仲有呢一個咧嘅蟹嘅比較。嗱，一個咧就好勁啦，係咪？又有鉗，咁又有腳啦。咁蚯蚓冇爪牙之利啦，咁蚯蚓當然就係冇爪又冇牙啦，咁亦都冇筋骨之強啦。但係佢又可以供上個泥土上面去食埃土，又可以捐落去飲啲泉水啊、地下水。咁所以咧，佢話俾你聽，其實最重要嘅就係用心一。就唔好學啲蟹咁樣，咁當然我哋今時今日知道啦，呢啲係我哋講緊嗰啲動物啊，佢哋嗰個習性本性啦，同埋生境嘅問題啦 ，habitat 啦係咪？咁但係咧，古人就即係都唔係冇呢啲概念嘅，只不過咧就係佢哋咧會用一個比較感性啲嘅方法去理解出嚟。咁其實成個部分嘅重點，我哋咧要留心翻，就係要用心一同埋用心躁嘅比較。好嗱，呢一度咧，我會建議大家咁樣記住用心一，用心一即係解專一。專注，而呢一個用心躁嘅意思咧，講緊嘅咧，即係話心思浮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唔專一嘅相反，唔專一即係點咧？即係各位同學聽過爸爸媽媽鬧自己嗰句啊，心散啊，咁即係話只要專一，其實就有所得着；心散咧，其實就難有所成咁樣解。咁所以大家嗱，記住呢一個段落嘅幾個重點咯，3.5個重點就係第一，用心，我哋咧求學係要專注。好嗱，咁啊，不如我直接用下面呢一度同大家去講啊。好啦，嗱，我哋最緊要咧要記住幾個重點，就係要點滴咁樣累積啦。咁然後仲有第二個重點就係要鍥而不捨啦。咁第三個重點就係要專心致志，係要專一嘅。嗱，咁而呢3個重點之後咧，下一步3.5個就係話，其實天賦影響又唔係真係咁大嘅啫。可能即時有啲影響，但係如果你唔累積，即係嗰啲天賦係最後都用唔翻出嚟嘅。咁樣解。好嗱，咁啊呢一度咧，我哋講完之後咧，下面呢一度有啲重點字詞。咁啊，我自己相信咧，就係你哋學校老師咧都正常有同你哋講到嘅。咁啊，但係我哋咧就揀個別嚟睇一睇啦，好冇啊？咁啊，都係嗰句，如果覺得呢個網頁好正嘅，記住留言，我要範文學習網，多人留言咧，咁我哋咧遲啲就公開俾大家。好嗱，咁啊，須臾大家要留意呢一個意思咧，就係解片刻啦。好啦，嗱，下一步啦，咁呢個中，咁我非常之建議大家記一記佢，就係解符合。合於，因為咧你喺呢一個咧嘅考試考唔同嘅 DSE 年份都有見過類似嘢嘅，譬如我哋講有一年去考孔子啦，咁然後咧佢就話係孔子佢譏諷你皆中諸侯之疾，咁呢個中咧其實都係解說中咗，符合針對咁樣解。好嗱，咁啊又知大家咧要記住呢一個咧，其實係解去屈曲加壓啲木嘅嗰個動作，呢一個概念咧係緊要啲嘅。好啦，嗱，下面呢一個龜步或者有啲嘅文本跬步講緊嘅就係半步。OK， 咁古人嘅半步即係今時今日嘅一步咧，呢啲咧大家得個記字知字就可以啦。咁另外呢一個金石可鏽，個鏽係解雕刻，接住講埋呢一個啦，就係呢一個咧嘅捨通假係解放棄捨棄。好嗱，咁啊呢一度我哋連字亦都講埋嘅時候啦，咁啊大家要記住每一個段落嘅重點啦。第一個段落嘅重點講多一次，
就係呢一個嘅學不可以已，我哋唔可以輕易咁樣放棄。跟住然後佢就同你講啦，原來我哋借助外物可以改變自己天性。到第三就係講學習嘅態度方法。咁成篇文章我哋咧就叫做讀咗一次啦。好嗱，咁啊各位同學，呢一個網頁咧去到最尾嘅部分咧，咁啊其實就有啲寫作手法修辭嘅。咁呢一篇咧其實我真係3-2秒可以講晒啦，因為用得最多咧係比喻論證。OK， 講咗好多比喻論證嘅，咁到最尾呢一個段落嘅時候咧，我哋先至咧叫做比較多見到一啲嘅對比啦。咁大家可以見到下面呢一個部分啦。咁啊，琪琪同盧馬比較啦，跟住然後鍥而不捨同鍥而捨之，其實講到尾就係凸顯你能唔能夠做到堅持不懈嘅結果。咁如果考試答對比論證咧，大家要秒速諗到就係凸顯正反嘅差異。咁喺呢一度咧就係解堅持去學同冇堅持去學嘅差異啦。好嗱，咁啊，至於排比有啲咩好處呢一度咧，其實我唔想睇落去喎，我直接想同大家講下，就係能夠增強個氣勢。好嗱，咁啊，勸學嘅主要重點我哋都講咗。各位同學仔，如果覺得呢個系列係幫到你的話，記住就係要 follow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再見。